Leslie. Thank you very much. Thank you very much.紫偉就兩個禮拜前先見過，張偉健就十幾年冇見過。阿李太啊，成日都見到佢 shopping。不過今日我唔想講太多無謂嘅嘢，因為以下落嚟我想講一番説話，因為次次我喺親呢個勁歌金曲嘅一啲典禮裏邊嗰啲舞台咧，都好驚咁攬完個獎就多謝就走啦咁。咁我知道一頒到呢個咁嘅獎俾我，即係已經再冇咩機會再頒任何獎俾我噶啦。咁所以可能今次亦都係最後一次喺健哥金曲嘅舞台見到大家。喺呢度我要首先多謝嘅就係喺我一直以嚟嘅我嘅唱歌嘅事業裏面，對我一直都係有好多支持同埋幫助嘅公司，包括我知好多歌手都喺度講，就係多謝 TVB 啦，亦都多謝嘅就係譬如又話華星娛樂唱片公司 Hologram新藝寶、滾石唱片公司，同埋而家我隸屬嘅 Universal 環球唱片有限公司。但係冇佢哋嘅支持同埋鼓勵，我唔會再喺今日企到喺呢個台度攞到呢個獎。今日呢套衫咧就其實我著過噶啦，就係上次同阿劉德華拍《上海灘》嗰陣時著。我即係今日咧，因為大豐收啊，所以再著多次俾佢，希望不久嘅將來你會攞到呢個獎。好的，多謝曬，多謝曬你。咁啊，當然咧，大家都希望咧能夠再一次一睹張國榮嘅風采。咁啊，哥哥，麻煩你準備一下。好嘅，個獎你報過嚟。好，我哋咧就發花送俾李太。唔該曬李夫人，唔該曬。多謝你。咁啊，哥哥攞呢個獎啊，實至名歸嘅，因為想當年佢亦都真係唱過好多好多咧，就係非常之好聽嘅歌噶。同埋咧，其實係對於我哋嘅後輩嚟講咧，佢有太多嘅嘢啊，係俾我哋學習啦。不如我哋一齊再重温下哥哥一啲非常上心節目嘅歌，好唔好？當年嘅金曲送俾大家，第一隻就係我自己好中意嘅歌《Monica》。有請張國榮。如我爱我爱我不顾一切，将一生青春牺牲给我光辉。好多这一天你改变了我，无缘来奉献，柔情随梦去你不要计。大家一齐做啵 ，Monica， 不需能代替你地位。太智慧，哈、啊！将真心当是艺，哈、啊！当光阴已渐逝，仿似它珍贵，你已有于归，负了你错爱，此美梦永远藏于心底。喺曾经有某一年嘅劲歌金曲里边。凭着呢个歌，我攞到劲歌金奖。今晚我喺呢度再同大家唱多一次有呢一只《有谁共鸣》。抬头望星空一片静，我独行夜雨渐停。无言是此刻的冷静，笑问谁？肝胆照应，孤单清静等，我知我实在难受。问谁愿意失去了自由，想退后，心里之中我拥有，前去亦全力去寻求。风也清，晚空中我问巨星，夜阑静，
问有谁懂你，风也清，晚空中再问句星，夜难静，问有谁懂你。身心只适应你，没气力回头，不知道如何你会放心，只知道习惯和你等了太久，怕这双手一失去你，连动作自由。尚记得左手边一脸温柔，来自你已恋，再怎变消瘦。同样记得当天一脸哀求，摇着我右臂，就这样而分手。从那天起我不辨别前后，从那天起我竟调乱左右。习惯都扭转了，呼吸都张不开口，你离开了却散落四周。从那天起我恋上我左手，从那天起我讨厌我右手，为何没力气去捉紧这一点火花，天高海深有什么可拥有。你以往爱我爱我不顾一切，将一生青春牺牲给我光辉，好多这一天你启发了我，祈求原谅我，余情随梦去你不要计。心当是艺，哈！当光阴晓这一切，方知它珍贵。你已有余悸，负了你错爱，此美梦永远藏于心底。